2017年第六題 F2 即是代個 X 是2入去的啫。F 負2即是代個負2入去的啫。然之後呢兩個數相減係乜嘢？咁我哋先化簡咗先啦。二乘四係八，八減十加 k。呢度二乘四係八，八加十再加 k。兩個數相減，呢個八係冇咗 ，k 係冇咗，所以答案係負二十。Answer A。